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啊。今日嚟同大家睇一個 New West 喺 Queensburg 嘅一個 townhouse 啊。咁其實佢個位置就喺新開嘅嗰一間 Costco 嘅 Business Centre 隔籬啦。咁附近都有 Walmart， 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買嘢都係。咁今日睇嘅呢一個 townhouse 係4年新，室內面積1351尺，係一個3房3廁嘅單位嚟嘅。咁行兩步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嚟到我哋呢一個單位嘅後門嘅位置啦，就係一個車房啦。咁我認為買 townhouse 最緊要係咩啊？一定要自己有車房嘅，即係仲要落去地下停車場咧，就好似爭咁啲嘢咁啊！咁車房最好梗係side by side啦，啱唔啱先？所以第一時間帶大家睇咗呢一樣嘢先。咁而且呢個 side by side 嘅 double garage 旁邊其實而家做咗個櫃喺度啦。大家見到我特登泊架車入嚟俾你睇嘅，擺完一架車啦，側邊呢個位再擺多架真係冇問題嘅，側邊仍然可以做到層架，所以呢一個 garage 係非常之大啊嚇！咁我哋入去睇埋我哋入邊嘅室內空間啦，跟住咁喺車房門一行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玄關嘅位置，右手邊做翻一個好深好大嘅 cold closet， 下邊已經做埋一啲層架去俾你擺鞋噶啦嚇。呢個小小嘅玄關，我哋沿住呢條樓梯上去就係我哋嘅主層生活空間啦。一上到嚟主層嘅生活空間咧，主要係分開兩部分嘅。呢邊就係客飯廳嘅生活空間，而另一邊就係廚房嘅範圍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廚房嘅設計其實係相當之好啊，因為佢係自成一角，三面都係牆咧。咁啲油煙平時煮飯嘅時候就冇咁容易話全部供晒出去客飯廳嗰度。咁同埋亦都做到一個好似區間分明嘅功用啦。咁呢一個廚房，我認為佢啲電器咧一啲都係冇孤寒嘅喎。雪櫃用翻雙門嘅大雪櫃啦，然後煮食爐頭5個頭嘅明火 gas 爐頭，咁牌子全部主要都係 KitchenAid 啊。咁洗碗機今次冇講錯啦，就係呢一邊嘅。咁而星盤咧，仲翻個雙星盤啦，係兩格嘅，呢個都係可以抽出嚟。咁而呢個廚房，我覺得最好一個位咧，就係佢嘅儲物空間真係非常之足夠啊！即係呢啲櫃全部都係好深嘅，做到上頂。側邊呢啲櫃都係，你睇呢啲櫃門咧，我咁樣閂 soft closing 嘅，一啲都唔使錫住佢，真係呢啲啦。全部嘅儲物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，跟住仲有呢一種，可以擺下啲即係醬醋鹽茶嗰啲喺度咧，都幾方便。咁所以儲物空間呢個廚房嚟講，我覺得都即係算係咁噶啦，相當之有誠意啊！我覺得係。咁而廚房對住嘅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 side by side 嘅洗衣乾衣機，上面依然做翻大量嘅儲物空間俾你啦，同埋頭頂仲有燈嘅添。咁大家見到連洗衣房啊都有頂燈，就知道其實呢一間屋咧係連客飯廳、睡房樓上，我哋轉頭會上去睇，都係全部做晒頂燈俾你啊！而且天花板呢度除咗頂燈之外，隔離仲有一個窿，嗰個咧就係一個冷氣嘅出風口啦。不過呢個單位而家咧就淨係得呢啲 rough in 嘅管道喺牆身入邊嘅啫，個冷氣機係未安裝嘅。咁如果業主想安裝嘅話咧，第時就可以同 Strata 申請，然後咧就自己喺室外裝一部冷氣機。咁呢一個屋苑入邊已經係有其他嘅 townhouse 單位係做咗呢個動作㗎啦，所以大家唔需要話擔心會好煩啊，或者 Strata 唔批，因為其實佢起嘅時候都預留咗呢個管道俾你，就係預咗你第時可以自己選擇裝定係唔裝。咁而家食飯嘅位置咧，暫時 staging 擺咗張4至6人台喺度啦。其實係大家望落喺呢個廳度係算係偏細添啊，係。所以如果大家想擺張再大啲嘅台咧，都一定係綽綽有餘嘅。咁身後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少少嘅露台啦，叫做咁。但係個優點就係佢上邊係 fully cover 嘅，個頂係做到一路出晒去，係突出過我哋呢一個嘅欄杆嘅添。咁而側邊亦都係做咗啲電掣嘅插頭俾你啦。咁地板呢啲都係相對容易打理同埋有去水位嘅。過到嚟廳嘅另一邊啦，咁呢邊咧就會係擺 sofa 啦，因為對面有好大嘅一幅電視牆身喺度俾你。咁 sofa 就一定係擺呢一邊咁樣對正嚟到睇㗎啦。咁呢間屋係做翻一個南北通透嘅設計啦，咁所以平時喺日頭咧，即使你唔開燈，個採光都係會比較好啊，而且亦都冇咁會受到呢個東西斜影響嘅問題。
咁喺呢一幅電視牆身嘅後邊咧，就係我哋主層空間嘅呢一個半廁啦。咁我認為喺主層空間嗰度有一個 powder room 係非常之重要啊！如果唔係每次去洗手間都要跑上一層或者跑落一層咧，就真係非常之痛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埋去樓上嘅睡房睇下先。咁喺呢一個樓梯嘅位置咧，其實側邊都係可以做窗嘅位置，全部做翻俾你啊！其實上邊好高個位都仲有一隻窗嘅添。上到嚟3樓嘅睡房空間，我哋不如先睇咗個主人套房先啦。咁而家主人套房咧，佢 stage 咗一張我相信係 queen size 床喺度啦，側邊做咗兩邊嘅床頭櫃，而床頭櫃咧其實未拍到去埋牆㗎，呢邊仍然係有位，所以如果你係放一張 king size 或者再大少少嘅床頭櫃，依然做到輕鬆3邊落床啦嚇。咁同頭先講嘅一樣，睡房咧係有頂燈啦，同埋其實我幾中意佢呢個出風口，我真係要再講多次，佢啲冷氣出風口咧係比較美觀嘅呢種圓形嘅設計啊。咁同埋佢係考慮到你呢一間房，你床頭一定係擺對面，所以佢嘅出風口就擺翻喺床尾。如果佢擺咗喺床頭嗰度咧，夜晚吹住個頭瞓覺，我相信大家都唔中意啊！即係呢一點都係啲細心嘅位，佢係有幫大家考慮埋。另外嗰兩間房都係咁噶，全部做喺床尾嘅位置俾你嘅。咁而呢一邊就係一個 walk-in 嘅 closet 啦。咁呢一個 walk-in 嘅 closet 咧，佢入邊已經做好晒呢啲層架俾你啦。而且左右兩邊呢啲掛衫嘅位置，佢都係做得比較高啊！相信佢就係方便你下邊呢個空間，第時唔好浪費，可以自行發揮。睇下會做一啲矮身少少嘅組合櫃擺喺度，增加呢個擺衫嘅空間啊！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咧，就係用翻我至愛啊 shower 嘅設計啊，同埋後邊呢度咧係有窗嘅，仲開得嘅添。咁嚟到第二間嘅睡房啦。暫時而家佢 staging 就係做咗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，個 playroom 擺咗張 BB 床喺度。但其實呢間房嘅面積一啲都唔細啊，比起某一啲嘅 apartment 甚至大過佢哋嘅主人房添係。咁所以如果第時佢唔係 BB 床啦，係一張小朋友嘅床，一張雙人床都好，無論佢係咩年紀嘅需要擺張咩 size 嘅床，甚至 queen size 嘅床，都係可以擺得入嘅呢一間房，甚至喺床尾嘅呢啲位仲有位置可以放到書台添。咁而衣櫃嘅部分啦，用翻趟門嘅設計啦，比較慳一啲位嘅。入邊嘅空間係比較深啊。除咗呢個門左右兩邊咧，呢度我可以匿埋。左右兩邊呢啲咧都係位嚟嘅，即係伸埋入去嘅，所以係比較闊嘅。然後最後一間睡房啦，呢間睡房係3間房入邊最細噶啦嚇。但係最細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啊，所以其實都係真係佢大過某啲 apartment 嘅主人房噶啦，係。咁衣櫃都係啊，用翻同頭先間房一樣嘅趟門式嘅設計，左右兩邊咧都仲係凹咗入去，咁所以可以擺到非常多嘢啊。咁而除咗主人套房之外嘅嗰2間睡房咧，就會共用呢一個嘅洗手間啦，係用翻一個 bathtub 嘅設計啊。好，咁今日呢間屋我哋就睇完啦，最後同大家望埋一次正門嘅位置啊。右手邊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小小嘅凹位，咁大家可以喺度放張台，放2張凳喺呢一度，望住個內街喺度靜靜地坐下，都非常之唔錯啊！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嘅管理費大概每個月係367蚊左右啦，咁就係包抌垃圾、鏟雪同埋剪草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係有買賣物業嘅需求，歡迎隨時聯絡我。聯絡嘅方法就喺下邊嘅資訊欄嗰度。咁最後記得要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埋先好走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